歡迎大家嚟到低成本模型小教室，我係阿米啊。咁咧我哋呢度咧都係主打低成本嘅，因為網上面啦、YouTube 啦咁樣咧都已經有好多模型大師啊、專家啊咁樣噶啦。咁我絕對唔係大師級、專家級啦。咁我自己亦都覺得砌模型咧係豐儉由人，自己中意擺幾多錢去買一副幾貴嘅模型，或者去用咩級數嘅工具咧，全部都係自己決定嘅。技術未夠，初學嘅唔想投資太多嘅，就咁買一副模型翻嚟掃組都係冇問題嘅。小朋友啊，驚半途而廢喎，買一副簡單啲嘅模型去開始，咁其實都好合理嘅。咁最緊要好多人都問點樣去揀模型嘅，最緊要咧我自己覺得就係揀自己中意嘅機體，咁你砌佢嘅時候，你會有嗰個感覺啦，你唔會砌到好似交功課咁越做越辛苦，咁就其實已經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咧就不如試下講下啲剪鉗啦。咁我自己咧就講翻自己經驗咧，其實就由細細個十幾歲開始都有砌模型嘅，都已經係30年前嘅事啦。咁嗰陣時啲模型質素亦都差好多啦，有啲係需要用膠水啦，砌咗出嚟之後硬骨骨冇乜可動㗎啦。咁同而家相比HG 啊或者 RG 鍵埋骨架或者大比例啲嘅 MG 啊甚至 Perfect Grade 咁啊，真係而家嗰啲就肯定係靚好多，差好遠㗎啦。咁但係佢嗰個模型設計得唔夠好，反而又係自己一個練手嘅機會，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嘅，係啦，挑戰下自己嘅技術都可以。咁我哋翻嚟啦，講下呢個剪鉗嗰樣嘢啦。咁我細細個中學生嘅時候都仲係用剪鉗嘅話咧，咁要剪模型件咧就真係好簡單嘅，就係一個指甲鉗都已經係可以剪㗎啦。咁指甲鉗有咩問題咧？就係指甲鉗咧，你就會見到啦，佢咧係向入彎嘅，因為佢要就翻你指甲嘅形狀啊嘛。咁但係當你遇到唔同形狀嘅模型件，即係我哋叫 pass 啦。咁當你剪唔同嘅 pass 嘅時候，你成日凹入去就會遇到好多問題啦。例如嗰件 pass 係平面嘅，咁你一個凹入去嘅剪鉗就一定有問題啦。咁你就冇辦法好貼咁樣去剪一個平面啦。咁舉個例，如果你係用一個指甲鉗咁樣嘅去剪嘅，嗱呢度本來係一個水口位啦，其實你都見到一點㗎啦。咁如果你咁樣剪落去嘅時候，你就發覺佢同佢個距離就會有啦。咁或者你咁樣剪嘅時候咧，亦都有可能係剪得唔夠貼啊各樣。咁而另一個我哋經常會遇到嘅問題咧，就係關於塑料嘅呢啲塑料嘅白化啦。咩嘢係白化咧？簡單嚟講，只要唔係白色嘅塑膠件，當佢遇到拉扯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出現咗一個白化嘅情況，就係會變成白色啦。舉個例，我呢一條灰色嘅零件啦，咁我夾硬屈佢嘅時候咧，嗱，咁佢嘅切口咧就會有一個好明顯嘅白色啦，就係因為我哋施加咗太大量嘅壓力俾佢啦，咁咧就會出現咗呢個白色嘅情況啦。咁我哋好多時剪水口嘅時候咧，因為把剪唔夠鋒利啊之類嘅問題，當佢出現拉扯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咗呢個水口白化嘅情況啦。咁如果你嗰個模型上邊好多一點點嘅白化水口咧，咁我哋就會覺得好礙眼啦。咁所以點解大家會追求嗰個水口處理啊？水口處理就包括剪件啦，同埋磨件啦，都係因為咧去避免咗呢個白化嘅問題嘅。咁如果你係諗住之後個模型你係會噴油嘅，咁樣咧就其實就唔使做啦，太過辛苦，因為你之後咧你都可以能夠充足地遮蓋嘅。咁但係如果去到
扯傷咗嚿件，即係有啲撕裂嘅情況啊，或者剪嘅時候剪得太入，我哋會叫缺肉啊，即係話連 pass 嗰一部分你都剪走咗啊，咁樣咧，咁呢個你自己砌嘅時候都會有心痛啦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冇乜所謂嘅，今次做得唔好，唔係喺即係左手做得唔夠靚嘅時候，你咪喺右手嗰度做翻靚啲，你成隻有唔滿意嘅地方，亦都成為你下一次砌好啲嘅動力咯。好，咁我就講翻啲做模型用嘅剪鉗啦。咁模型用嘅剪鉗咧，就由平至貴都有嘅。咁啊，去到神之手嗰啲就係大家傳統都覺得係最好噶啦。咁我都係啦，呢個 channel 係低成本啦。咁所以咧，我都會我自己都唔係用一啲好貴嘅工具嘅。咁所以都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咧，我自己咧就會有兩把剪鉗啦。咁呢兩把剪鉗最大嘅分別咧，係呢個咧就叫做雙刃剪嚇，佢兩邊都係刀刃嚟嘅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單刃剪。咁咧我諗大家都有聽過雙刃剪、單刃剪呢樣嘢啦，或者大家見到好多網頁都有分享啦，咁樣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嗰個原理嘅。好啦，雙刃剪咧嗱，大家可以當呢度係剪個剪鉗嘅兩塊刀片啦，即係好似呢度咁樣啦。嗱，咁佢貼住件剪件嘅時候咧，佢呢邊一定係平嘅啦。咁佢嘅刃口咧就喺入邊嘅。當我哋剪件件嘅時候咧，佢咧就兩邊嘅刀刃咧就一齊夾落嗰件零件嗰度啦。咁呢個咧就叫雙刃剪啦。單刃剪咧，下邊咧其實咧就係唔鋒利嘅。你可以假設佢好似一塊砧板咁樣，而上邊係一把刀咁斬落去。咁所以咧上邊係刀刃啦，下邊咧就係平面。咁所以咧呢個就稱為單刃剪啦。咁佢有咩結果咧？就係當你一個水口你雙刃嘅時候，你左右兩邊一齊夾落去嘅時候，你兩把刀一左一右咁夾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最終剪斷塊件咧就會喺正中間。咁所以咧呈現中間嗰個白化咧就會係最明顯啦。咁而如果你單刃剪嘅時候，你可以諗下啦。當把剪一剪落嚟嘅時候，呢邊係砧板，呢邊係刀嘅時候，咁就刀喐，砧板唔喐，一路將個水口褪，一路將嗰個拉扯位褪到嚟砧板呢一邊。咁所以咧就令到白化嘅咧就淨係呢少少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咧單刃剪咧就會呈現一個咧少啲白化情況嘅水口。咁所以咧就會令到佢冇咁顯眼，磨起上嚟咧，亦都可以快啲磨走嗰啲白化啦。咁咧亦都易啲處理。咁而去到神之手嗰啲咁靚嘅話咧，佢係好似切牛油咁清脆利落，就完全見唔到白化。咁當然啦，成本喺翻度嘅，同埋我都有聽過人哋講咧，用神剪嘅話咧，大概剪10零20次咧，都會感覺冇開始嘅時候咁削鐵如泥嘅。咁但係都會有一個鋒利嘅感覺嘅。好，而剪 pass 嘅方法啦，咁我哋咧最簡單嚟講咧就叫一個2段剪啦。咁我而家有2把剪啦，咁我通常咧用呢把相對平少少嘅剪咧，佢咧就係做一個第一下嘅剪嘅。佢第一下嘅剪嘅時候咧，我舉個例啦，我攞件零件嚟試一下先。佢第一嗱，你見到咧呢個咧就叫做 pass 啦，出邊呢個框咧就叫做 runner 啦。runner 咧差唔多佢都係統一嘅粗度噶啦。然後咧你就會見到 pass 同 runner 之間咧就會有呢一個三角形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所稱為嘅流道啦。你見到咧有一段。嗱 runner 係咁粗㗎啦，大概2mm 左右啦，呢個 pass 啦，咁喺兩者之間咧就會有一條特別幼嘅位置，咁呢個特別幼嘅位置咧就係俾你剪嘅，咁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剪嘅地方。我哋通常剪件嘅方法咧就係有好多方法啦，咁而我自己比較跟啲師兄去用嘅方法咧就係你首先左手揸住個 pass。右手去揸住剪鉗，然後咧喺下邊剪上去，咁你咧就好清楚你要剪嘅地方，你唔會剪錯咗啦。你唔會剪咗去粗呢度，粗呢度咧
其實呢把剪都勉強可以處理到嘅，咁但係咧亦都會有對把剪磨損大啲嘅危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睇清楚翻我哋要剪。我哋剪嘅時候咧，嗱，你見我哋要嘅部分咧，其實就淨係要到呢度嘅。咁但係我哋剪嘅時候咧，我哋就會貼住呢一邊嚟剪，係啦，遠離個 pass。咁樣咧，一陣間出現白化嘅時候咧，個白化咧就仍然喺呢個流道上邊，就唔會白到去 runner 入邊啦。咁我哋咧喺呢度剪一剪，嗱，剪開咗啦，剪開咗咧，咁我哋再試一次啦， 1、2、3，好，我哋咧離開份件喺個流道貼 runner 嗰邊去剪，嗱，剪咗啦。咁咧理論上應該成塊剪出嚟啦，咁但係我而家 show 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因為頭先我係雙刃剪咧，咁所以咧白化嘅地方咧，亦都係喺嗰個剪口嘅中間嘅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剪貼嗰下咧，我哋咧就輕輕細細咁咧就貼住件 pass，就用單刃剪，係啦，就剪開。咁咧你就見到白化嘅位咧就擺埋黐埋一邊。咁咧如果你仲係仍然見到有少少白化位置嘅話咧，一陣間做一個打磨去打翻滑佢就可以啦。同埋咧你都可以留意下，究竟呢一個水口喺砌好之後，佢係咪已經係一個隱藏咗嘅位置咧？咁樣，因為呢個咧係一件後備件嚟嘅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同呢件件係一樣噶啦。咁呢個關節位咧，其實就已經隱藏咗喺佢入邊，就算打開咧，都唔會見得翻頭先個關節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唔使去做太多嘅修飾打磨，就已經可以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所謂嘅兩段剪，就係首先離開個 pass 喺流道嗰邊剪一下，係啦，然後第二下剪咧就係貼住個 pass，用單刃剪去剪走嗰個水口，就係咁樣啦。好，頭先我講嘅咧就可以喺呢度睇得翻啦。嗱，呢個係 pass 啦，呢個係個 runner 啦，嗰個框啦，而中間呢一個三角形咧就係我哋要剪嘅地方，呢個就叫 gate， 係啦，即係嗰個流道位啦。個流道位咧，我哋剪嘅時候咧就係貼住個 runner 去剪，離開個 pass 去剪第一刀，剪咗出嚟之後咧，再去貼住 pass 剪第二刀。咁呢一個二段剪咧，就會係避免咗水口白化嘅情況啦。咁跟住而家 Bandai 為咗方便大家去再減少一啲打磨嘅工序啊，去辛苦嘅話咧，佢咧就有一啲叫做 under gate 嘅設計。under gate 嘅設計咧，你就見到佢嗰個水口位咧，就唔係喺件件嘅旁邊嘅，即係而家你見到個水口位咧係件件嘅旁邊呢度啊嘛。咁但係咧，佢如果 under gate 嘅話咧，佢嗰個機位咧就喺個 pass 嘅貼邊嘅呢一個底邊呢個位置。咁樣咧，我哋就用一個三段剪嘅方法。首先咧就去第一下就係同頭先兩段剪一樣啦。第二下貼住 pass 剪，第三下咧就係貼住嗰個pass 嗰個底邊去剪第三下，咁樣而唔好留低咗成粒喺度。嗱，咁呢個咧就係清除 under gate 嘅方法。咁你因為 under gate 咧，佢基本上就係砌咗出嚟之後一啲唔覺眼嘅位置嚟嘅，咁所以咧基本上你連打磨嘅工作咧都可以慳翻㗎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剪嘅方法啦。咁當然亦都如果你剪咗 pass 之後，仍然你好見到明顯嘅白化之類嘅話咧，其實咧就可以用筆刀或者戒刀啦。戒刀係平時常即係如果唔想特別買嘢嘅，可以用啦。咁樣咧，即係例如呢一個係本身係水口嚟嘅，你咧可以用呢個戒刀咧去刮走佢啦。係啦，筆刀嘅話咧就再方便揸手啲去做一個貼啲嘅打磨啦，咁樣刮走佢啦。係啦，咁如果再一般啲嘅做法咧，就真係用唔同號數嘅打磨，係啦嘅打磨板啦，咁樣去做呢個打磨嘅。
而用唔同嘅號數嘅打磨板嚟打磨咧，就已經係再另一門學問啦。咁我哋咧留翻下次再講。多謝晒。